V12師弟之伴啊，師傅搭徒弟嘅 matchup 嚟嘅，鬼女啦，鷹眼同埋呢一個達斯奇嘅。鷹眼咧就太勁啦，因為鷹眼咧而家8 cost 咧佢就係一個 blocker 啦，同埋佢登場一陣咧可以夾翻值4個東啊。鬼女嘅 Seeker 勁啦，而達斯奇呢一張牌都係好無解嘅。官方係特登做出嚟係做俾金彈嘅 Zoro 嘅頭去用啦，基本上你玩 Zoro 都一定要落㗎啦。咁啊，官方咧見到咧金彈咧就強制局啦，出咗一個對象咧就係呢一個革命軍嘅女仔啦。革命軍女仔嘅3張卡啦，就係佢哋嘅 Seeker 啦，一張做俾佢哋嘅龍啦，龍就係登場陣咧可以拉一張龍費嘅革命軍特徵嘅牌嘅，就係呢一個玩低 cost 嘅雷利，同埋呢兩張咧女帝同埋路飛啦，都係玩呢一個雷利族去落嘅牌嚟嘅。然之後咧就係呢個青雞頭啦，咁啊海軍特徵效果咧就係如果因為你哋場上面海軍特徵嘅怪氣手牌咧就可以抽翻相同嘅數目啦，要掉輕嘅海軍怪啦，變相就係幫你做一個累輕嘅一個手段嚟嘅。兩張咧亦都係呢一張青字嘅 key 卡啦，就係6蚊嘅青字啦。登場時候如果手牌咧有5張或以上咧，咁你嘅 cost 就會加1啦。棄你自己新手牌就會有累帝嘅效果，就係令到對手場上面任意一隻怪咧，去到下一彎咧都係唔俾攻擊嘅。而8蚊嘅卡普咧就可以自己登場嘅時候咧棄一張手牌。之後咧就可以將自己手牌除咗卡普以外8000攻以下嘅呢一個藍色海軍咧就會可以登場嘅，咁亦都可以配合翻拉呢一個8蚊嘅綠牛啦。接住嚟就要講呢個關於金彈嘅金銀卡啦，就係黑胡子啊！咁啊，你問我咧就係非常之唔吸引啊！你呢個位出紅髮或者甚至係你再出翻路飛咧，都會好過你出黑胡子啊！始終而家黑胡子唔係主流 deck 啦，咁就變咗。我自己就唔係好睇好嘅。跟住咧就係金彈嘅 special 啦。咁金彈 special 咧其實都有好大嘅改變，佢就類似一啲好似星座啊，即係嗰啲星座流星嗰個感覺啦。其實都幾靚嘅，我覺得。咁啊，但係咧好老實講咧，呢6張牌入邊咧冇我想要儲嘅卡啦，咁所以咧就睇一睇到時咧嗰個反應會係點樣樣嘅呢一個 SCC 啦。咁嘅效果咧就係登場嘅時候咧就手牌起1啦，咁就會將你自己咧加1血嘅。呢個回合去到對手回合結束嗰陣咧，你嘅 cost 係加2嘅，咁就亦都咧避免咗咧好容易俾人解場嘅一個效果啦。而佢嘅當佢喺對手回合被 KO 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將你補翻一滴血嘅，所以係超級勁呢張卡。OK， 就係玻璃嘅漫畫，亦都係不負眾望啦。繼上次女帝之後咧，終於出嚟第2個女仔嘅漫畫啦。咁究竟咧呢個玻璃漫畫能唔能夠咧挽回翻啱先金銀卡黑胡子嘅劣勢咧？難度啦。咁我哋再觀察下咧 OV12咧最後出街陣咧，大家反應係點樣啦？